周家樂，Happy Birthday！咁啊，聽講你咧都加入娛樂圈都有10年㗎啦嚇，咁啊10年人事就幾翻身，你都已經翻咗個身啦，咁啊加油啊！我睇好你啊，嚟緊仲有20年、30年、40年有排你做啊！Happy Birthday！汪星人，我係金偉霆啊 ！Happy Birthday！哇，已經入行10週年啦喎，首先恭喜你啦，開開心心繼續享受每一個角色。Happy Birthday！周家樂先生，我真係祝你生日快樂啊！10年前識你嘅時候，我覺得你係一個好優秀、好有潛質、好靚仔、好肥壯、好多肌肉、好勤力嘅一個年輕人。10年後嘅今日，我覺得你係一個好優秀、好肥壯、好勤力、好有作為嘅中年人。希望你到老年嘅時候，你都係可以咁優秀、靚仔、獨特、有才華、有自己性格、有自己氣質嘅一個靚仔。生日快樂！嗨，周家樂，我聽聞呢一個2025年10月咧，對你嚟講係別具意義嘅。除咗係你嘅生日之餘咧，仲係你入行10週年啦。哇！我加入公司都冇10週年啦，所以其實我真係應該叫你聲前輩。咁啊，之前有啲咩冒犯，真係唔好意思。Anyway，生日快樂！咁我就祝你可以繼續拍多啲好戲，好忙之餘，亦都有時間瞓覺，有時間飲酒，有時間去下旅行，放下假。咁就我希望喺嚟緊呢，再多一個10年、20年，我都可以同你合作到啦，可以演你阿妹啦，同埋你就繼續演我哥啦，係啦，咁就係啦，祝你繼續一帆風順啊 ！Hello， 家樂，AKA 卡樂，祝你入行10週年快樂，同埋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Hi，Happy Birthday， 周家樂。我覺得呢一條片咧應該會夾雜住好多其他人㗎，所以咧我已經決定咗我哋要自己約出嚟食飯啦，然之後我哋再慢慢傾。But you know I love you，Happy Birthday！ 樂哥，生日快樂啊！咁啊，祝你，亦都祝你10週年快樂啊！咁啊，身體健康。咁啊，好多謝你之前一直咁樣每次見親你都教我做戲啊！咁啊，雖然冇乜進步，咁但我記得㗎，多謝你。細佬生日快樂啦！我聽講今年10月除咗係你牛一之外咧，原來仲要係你入行10週年嘅大日子喎，好大件事啊！恭喜你嘅前輩，恭喜！咁我都想講下，其實我好高興喺呢年半裏面同你合作咗2部劇啦，同你合作真係超級開心啦，帶咗好多嘅無限歡樂俾我哋啦，亦都係亦都好勤力嘅一個演員啦，咁就所以而家就喺度祝你開開心心，事事順利，大紅大紫，快高長大，年年勝舊年，繼續 keep 住態度，同埋最重要嘅就係快啲揾翻自己嘅專注力啦！生日快樂，恭喜恭喜！家樂生日快樂，23歲生日快樂啊！一個非常之有前途、非常之叻、非常之聰明、演戲亦都非常之好嘅一個年輕人，大有前途啊！吓，咁我希望你就前程錦繡。咁啊，好喜歡你成日都嗌我阿順，因為我成日都叫人嗌我阿順，就係得你同埋正方肯咁做。咁所以咧，好多謝你咁啊！都太多點滴啦，咁一切都在心中 ，OK。咁希望你今年生日開開心心。家樂，係仲唔翻嚟化妝？係咯，你去咗邊度啊？係咪去咗慶生啊？係咪生日啊？生日快樂啊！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恭喜啊！ Happy Birthday！ 生日快樂！家樂，恭喜晒你，終於入咗行10年啦，你已經係一個老臣子啦！恭喜晒！恭喜晒！ Very happy for you，very grateful for you， 多謝你呢10年陪伴住我哋，陪伴住
廣大嘅市民，你嘅 fans 啦，咁希望你之後生日咧身體健康，你屋企人同埋你嘅 fans 同埋你嘅所有你愛嘅人希望你都隻要狗仔健 include 康 ，yes， 都 Yeah 要健健康康。 Yes 好啦，Happy birthday 啦，we love Happy you。 birthday！我10週年啦，即係你係咪好耐之前入職？我係我係細細個睇住佢大。Yeah, but so thankful. 我而家 have you， 搬到 have you。係，所以繼續拍多啲，繼續唔好停啊！嚟緊再多個10年、20年、30年、40年啊！你要為我哋香港即係繼續將我哋演藝界發揚光大，靠你啊 ！You're the next future generation star。 哇 Bam！ ！Bang！ 好嘢 OK，生日快樂！生日快樂！我最愛嘅智生，亦都係我最好嘅細佬朋友周家樂，生日快樂！祝你入行10週年，日日都開開心心、順順利利。Happy birthday！ 周家樂，你真係好犀利，你係令到每一位同事都好想同你合作，同你一齊對戲，同你一齊演出嘅。不過仲有件事我未話俾你聽嘅就係，你越嚟越靚仔，你真係越嚟越靚仔。有陣時喺側邊觀察你嘅演出嘅時候，我都已經分唔清楚到底係欣賞你嘅演技之餘啊，亦都係俾你嘅美貌所吸引住。無論如何點都好，我祝你生日快樂，入行10週年，繼續進步，要永遠進步落去。嗨，家樂 ，Happy birthday， 生日快樂！祝你每一日都開開心心、健健康康、心想事成。And then 同埋祝福你10週年出道快樂。Thank you for always bring the happiness 同埋 joy to 大家嘅身邊，咁之後製作好多好多嘅歡樂俾大家。Thank you，and then 多謝你 keep 住，真係俾好多正能量啦，講吸引力法則啦 ，and then 講一啲好 deep talk 心靈上面嘅嘢，希望你 keep 住都可以咁開心，咁多正能量。Happy birthday！ Hi， 表哥，祝你生日快樂，身體健康。我都係啱啱先知，原來你入行咁啱係10年啦，10週年啦，所以恭喜晒，同埋想喺度 acknowledge 你嘅努力啦。因為我都好開心喺我而家可以做到你嘅表妹，同埋跟你學嘢，跟你學點樣串我啦，同埋一啲演技上面嘅嘢啦。咁係咯 ，actually I admire everything about you。你演戲好好啦，你好幽默啦，所以希望喺 New York 翻到嚟香港可以繼續拍攝，繼續同你學嘢，繼續去做你嘅表妹，所以我哋加油，一齊加油！咦，周家樂，你生日快樂喎！最緊要咧，祝你身體健康，心想事成，萬事如意，精精靈靈。同埋咧，你入行原來已經10週年，即係我識咗你咧都有10週年咁耐啦。恭喜你10週年啦，亦都恭喜我同你都10週年啦，希望仲有好多嘅10週年可以同你慶祝。周家樂先生，祝你生日快樂 ！I love you, bro。周家樂，30歲生日快樂啊！開心心，身體健康。Yo, happy birthday！ 生日快樂啊 ！Happy birthday！ 祝你日日都開開心心，身體健康，順利，同埋揾多啲錢，拍多啲好睇嘅劇。Happy birthday 啊，my son！ 祝你生日快樂啊！同埋咧，我知道你好似10週年入行快樂喎，繼續 keep 住努力啊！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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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